咁啱嚟到銅鑼灣，不如我哋去打小人啦！哇，好啊，我想好耐噶啦，一於打佢個小人。呢次佢仲唔死？啊！呢啲咁嘅真係第一次啊！有呢個壞空型係啊，打走絕通，打走絕通，打走女人嘅絕通，所有嘅女人下邊條靚嘅通。咁好多女仔咧就唔知道啦，大家咧都以為生咗小朋友就會接胸咯，其實唔係㗎，帶翻一個啱嘅胸圍就會改善到啦。胸型想打㗎，呢個好係胸骨突出啊！好好，打走壞胸型，打走壞胸骨，打到啲胸骨冇突出啊！呢度會有啲骨突出嚟，好似排骨咁，咁佢咧就以為自己瘦咯，其實佢平時將個胸部壓低咗，所以啲骨頭就會突咗出嚟啦。好，全部打晒。仲要打多一樣嘢啊！打乜嘢？壞胸圍啊！哦，嚟，打到壞胸圍啊！打咗都壞胸圍，打咗都唔要出。哇，勁啊！打到爛啊！爛晒呢度啦，犀利啊！個個都變成靚女嚇，個個都咁嘅。哇！呢啲咁嘅胸圍啊，真係會着壞人呀！一於劈咗佢。